Hello，各位大家好，我係榮耀。咁今日呢，我哋會一齊玩呢個空島生存。咁對上一集呢，我就話我會先下掛機去攞啲岩漿桶。咁我而家掛一陣啦。呢度嘅岩漿桶都已經收成啦，可以。咁其實今日主要目標就係咩呢？諗下先。咁其實實際上，好，我覺得我哋應該整多一個呢個去加強效率，因為而家效率好差。因為我哋而家其實係需要多桶岩漿桶去整呢個地獄門，係。整多一個效率就會更好。呢度需要2桶滿岩漿先至可以滴到兩邊。好，大家可以見到兩邊都會滴岩漿啦。好。好，咁我哋今日就好，我哋繼續畫呢個方塊。我哋要諗辦法，我估佢應該會俾村民我哋咁啊，我估。等陣先，我哋要攞去骨粉，唔可以俾佢跌落嚟啊！所以要等靠近埋嚟先。My God！我哋要攞佢嘅骨頭啊嘛。先將我哋嘅裝備着返上嚟。我哋要整理下我哋身上嘅物資先。斧頭冇咯。
但係斧頭都唔需要。斧頭。斧頭唔需要特別靚，我哋整多把鐵鎬好咯，因為鐵鎬就係冇啦。好啦，咁樣都 OK。咁樣感覺上都冇乜問題。哇！好多鐵軌啊！非常之多鐵軌 ，Oh my god！我好奇佢畀咁多鐵軌我係咩意思？不過之後應該會用得上。我覺得我哋等下一桶岩漿到嚟嘅時候，我哋應該將佢整成一個殺石機。至於個殺石機喺邊好呢？咁就我覺得我哋應該起個植樹牆，因為啲樹喺火呢度真係有啲唔方便，說實話。所以我哋呢度啲樹苗拆一拆佢好咯。之後我哋之後起個植樹牆，然後我哋殺石機就起喺呢度。冇氧氣啦！好，我哋咁樣 OK，冇問題。
所以我哋就計劃，我哋之後就會喺呢度整一個殺石機，然後再擴闊我哋嘅地形，用我哋嘅無限石頭。冇血添啦，好，同佢拉距離，然後就成功擊敗佢，做得好。其實說實話，我哋而家真係好缺食物。其實唔係好缺食物，係我自己唔攞出嚟食啫。好，行唔到出去，好行得出去。Oh my god！ 感染咗。你揾石頭填一填佢先。好，而家揾石頭填咗佢啦，好，冇問題，繼續畫。咦，有一個時運嘅附魔書，再加啲鐵礦石。但係我哋要附魔嘅話，我哋似乎需要我哋夠唔夠鐵呢？似乎唔係幾夠鐵。因為若果我哋需要附魔嘅話，我哋就需要，我哋又需要一個鐵針，所以我哋而家未夠鐵。如果我哋要起嗰個鐵針嘅話，我哋需要咁多塊鐵。我畀大家睇下，首先要合成3個鐵塊，再加埋4個鐵锭。如果冇記錯嘅話，所以就係9、1、2、9、9、1、18、9、3、27、27、28、29、30，即係要30個鐵，要30個鐵。好，咁睇個樣，我哋似乎需要繼續挖礦。我哋似乎需要繼續挖礦。Oh my god！ 我 PVP 好渣㗎咋。我 PVP 好渣㗎咋。
要去整理一下背包先。好，繼續畫。我哋要收集足夠嘅鐵，再先至合成到嗰個鐵針，然後再進一步進行撫摸，然後再又先至可以再然後先至可以再進行嗰啲撫摸，之後就可以更進一步咁樣提升自己嘅能力。好，我哋暫時就決定要收集足夠嘅鐵先。我哋嘅目標。哇！越嚟越多嘅礦石。哇哦！呢個咩撫摸樹啊？節肢殺手。哇哦！感覺不錯。我覺得我哋需要啲箱子。我哋起多一個箱子，我哋起喺邊喎？好似起喺呢度。好，我哋而家整咗啲箱子，然後我哋要分類一下佢。分類一下佢，我哋需要貴重物品。好，由呢邊這個就是沒什麼用的物品。仲有最後呢個普通物品。
好，而家我哋擺呢個東西，睇呢個東西明明好，然後我哋就需要再分類。首先將一啲礦石全部掉晒嚟依邊先，因為礦石同附魔書都係比較珍貴，所以將呢啲嘢全部掉晒嚟依邊先。同埋好，呢邊礦石全部掉晒嚟呢邊，附魔書都係。呢邊都需要再分類一下，按一下。一啲木頭之類嘅嘢都可以。好，然後呢個擺出面，去牧場呢邊。我哋食物嘅嘢就放喺嗰邊好啦，因為依邊係生產食物嘅嘢嚟嘅，我哋食物嘅嘢全部放晒依邊好。我哋身上面有好多呢啲電嘅方塊，全部放晒過去。有呢啲可以掉去冇乜用嘅嘢度啦，掉去呢度。好啦。呢度嘅胡蘿蔔成熟咗咯，好。我哋繼續畫呢個。繼續畫鐵。繼續畫鐵。做咩而家先嚟 update 啊？我要畫啊！我要畫鐵。我要畫鐵啊！好，大家見到呢個岩漿土已經熟晒啦。好，我哋而家可以開始我哋嘅殺石機啦。但係好明顯，我而家唔會開始殺石住。而呢一桶岩漿應該可以暫時灌注喺諗下先。其實說實話，我唔係幾識點樣用呢個，但係我睇過其他實況主點樣灌，
但係我覺得自己會灌得好差。呢度要灌2個，有1、2、3，一個2個，好啊。我估係應該係咁樣，又到死到1個，然後我哋需要更多桶岩漿，我哋要繼續等佢。你就畫呢個啦。呢個咩方法嚟㗎？頭先嗰個，這是什麼方法？呢個唔係細雪嚟嘅，呢個係咩啊？呢個係白色混凝土啊！你睇先，有怪物，有怪物！冷靜。其實我覺得我哋呢間屋安全性唔夠高，因為我哋呢度窗口冇封上，啲箭就可以從呢度射到入嚟。我哋要回復一下我哋嘅狀態先，我哋狀態應該回復得啱啱好。喂，為什麼佢入咗嗰度嘅？Oh my god！我想講佢為什麼會入咗嗰度？Oh my god！咩事？做咩？突然間我有個好友入咗嚟嘅。唉，唔好意思，各位觀眾，點解會無端端有個閒人入咗嚟？哦，不過唔緊要，應該佢係我觀眾，但係佢有 at 我在拍片。你打唔到字嘅。佢呢個 Minecraft 呢個聊天功能成日都會，又係6-7 ，Oh my god！到底啲人有幾鍾意6-7？我在拍片，打錯字，好呢度。現在你上鏡了，嘻嘻，現在你上鏡了。哎呦 man！我現在需要食物。我需要食物。Oh yo man！哇！原來我冇 set 表情，但係我記得我之前好似 set 咗。我記錯咗。幫忙挖石。佢成日嗰個語音聊天會寫錯字，幫忙挖石。Oh my god！乜鬼嘢嚟㗎？我勁多英文啊！自動兄弟，我會幫你提供自動。
剛好我都準備要去地獄了。我決定今集要玩耐啲，因為呢位觀眾。但係我覺得呢集太長啦，其實我覺得呢集太長，我決定要分下一集，所以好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我會分兩集呢個系列，唔係呢集，大家再見，拜拜。